誒，邊個嚟㗎？唔使，啱啱一齊考㗎。你攬住嘅同人。係啊，我懶熟啊嘛。攬熟。你睇咗成績啦？佢幫我睇咗。咁你去同師傅交代聲先，係。我恭喜先啦！你點知㗎？你點知？咩？我一 take pass 啊，大家。咁你呢刻最想做咩啊？我呢一刻最想打電話咯，同媽咪講下呢個喜訊。喂，你哋點知㗎？我諗住扮嘢，扮唔開心㗎喎。你點知㗎？多謝個天，多謝，我俾個黑你。多謝。多謝。大家都嚟唔知㗎啦。一 take pass 咁高興，咁就不如3月23日大家都嚟祝福玲姐啦！